班人咧可以係咧嗰個性慾咧係可以係飆升嘅。我嘅性幻想究竟係啲咩咧？係我諗緊我老公做緊啲咩啊？定係我諗緊梁朝偉做緊啲咩咧？哦，即係諗下都已經有效果㗎啦。梗係啦。男男女女加點情趣，祝大家新年事事順利！歡迎收睇今晚嘅首播。Hello Kman 你好 Hello Alison。Hello，都希望大家可以 subscribe 嚟我哋健康好人生嘅 YouTube channel， 繼續逢星期四晚上準時首播見嘅。今年都係第一次喺龍年同你見面啦，咁我都祝你身體健康啦，萬事勝意啦。好啊，我都祝你加點健康，呢個加點財運，加點呢個愛意，好唔好 ？Sweet 咁樣。多謝你都將佢咧一齊送埋俾所有睇住我哋嘅觀眾朋友啦。嗱，其實咧喺新年我哋都成日都好想乜都多啲，係啊，多啲財富啦，多啲快樂啦，多啲滿足感、成功感、幸福感咁樣樣。但係要多啲咧，即係話可能我哋某方面唔夠，係咪啊？咁所以我哋今集咧就睇下大家可以點樣可以再多啲幸福感，點樣可以再多啲不同類型嘅方式，等你嘅日常生活都可以充滿住幸福嘅感覺，包括埋咧你嘅性生活都可以有個大嘅躍進嘅，係咪啊？我哋今日入呢一個題咯。係啊，得㗎，人生有希望嘛。係啊。嗱，其實咧，我哋講到話喺譬如話性生活先算啦，成日都會有啲謬誤咧，就話冇㗎，或者唔夠㗎，係咪都有啲誤解？你都經常聽到嘅咧？哦，有啊有，尤其是係即係關於女性咧嘅性慾嘅問題啦，好多時咧都覺得係女性嘅性慾咧，即係好難，好似好難激發咁樣樣。咁嗱，我俾啲數據大家去睇，有個研究咧就係真係發現咧，40% 啊嘅女性咧都係表達過咧，佢喺唔同嘅階段都曾經真係發現咧，就個性慾即係唔係好旺盛喎咁樣樣。咁但係咧，其實有方法嘅。哇！即刻係咩方法咧？梗係啦，我哋新年新嘅開始嘛，人生有希望啊！好有希望啊！我哋係咪方方面面都可以講一講？嗱，咁其實咧講真，男性咧嘅性慾咧就比較簡單啲嘅。男性嘅性慾咧，譬如佢嘅視覺佢有刺激啊，或者佢身體有刺激咧，咁就可以嚟啦咁樣樣。咁但係女性嘅性慾咧就真係比較複雜啲嘅，因為女性嘅性慾咧真係要情加慾啦，咁同埋我哋嘅荷爾蒙啊，每個月又唔同啦，每個月裏邊已經其實係上落好多，咁或者係有經期到係冇經期，即係更年期嘅時候，咁其實嗰個性慾又有好大嘅即係唔同嘅咁樣樣。咁嗱當然啦，我哋經常咧都講啊，哇，其實如果女性咧做愛係真係嗰個 foreplay 好緊要嘅，即係嗰個即係前戲好緊要。咁但係好多朋友咧都會問我哋嘅，即係喂，除咗前戲嘅時候，喂，到前戲嘅時候好似有啲遲啦。咁其實日常嘅時候可唔可以即係令到嗰個身體比較多啲時候係 ready 啊咁樣樣？因為好多時就覺得咧太耐都冇去想要呢一樣嘢嘅時候咧，就覺得其實原來冇都得嘅喎。咁就好容易咧墮入呢一個陷阱，就原來冇都得嘅話咧，咁咪真係冇咯。咁有啲咩辦法可以令到第一我哋一嚟就會想，或者起碼個性慾強翻少少咧？有嘅嚇。咁當然我哋要去積極配合啦，咁樣樣。好，咁我係有幾方面嘅。咁第一方面其實真係好重要，運動係好緊要嘅。嗱，有一個研究咧。去睇翻，即係直情係即使係更年期嘅女性，即係已經冇咗經期啦，嗰個雌激素咧已經係大嘅降低嚇。咁好多時候更年期嘅女性啊，真係個性慾係比較低嘅嚇，因為就係呢個陰道已經乾竭啦，因為雌激素低啦咁樣樣。咁好啦，點樣去幫佢哋咧？要佢哋每一個禮拜做3次30分鐘咧嘅高能量嘅運動，即係 HIIT 啊。咁發覺，然後咧就幾個月之後再去 check 翻呢一啲嘅有做運動嘅女性，同埋咧完全冇做運動嘅更年期女性咧，嗰個分別咧係原來真係個落差好大，即係原來呢班人咧可以係咧嗰個性慾咧係可以係飆升嘅，飆升添，係啊。咁但係我要去講咧，即係一樣嘢，我有啲朋友咧就話唔係啊，我都成日有做運動啊咁樣樣嚇，咁但係都係好似冇喎，唔係好想喎咁問翻佢個運動係咩？佢話起身嘅時候我咪喺個床嗰度咁咪扭下伸展下嗰啲，展下嗰啲唔係，嗰啲唔係，我哋係要30分鐘嘅高能量嘅運動，即係你真係要出汗嘅，索氣嘅，你真係要辛苦嘅，係啦。咁一個禮拜3次咧嚇，你試下3個月嚇，咁可能係有幫助都未定嘅。嗱，我呢啲係非正式嘅分析啦，因為嗰啲就好有數據啦，好有學者 back up 噶啦。但係我自己感覺得咧，
做運動仲可以堅持到一個星期做到3日，每次有30分鐘嘅話咧，一嚟對自己個身體真係有要求啦。冇錯冇錯。無論你係想減肥又好，你想自己本身睇落嘅時候個健康嘅感覺多翻啲，定因為你只不過純粹真係為自己嘅個人着想，我想 feel good 啲嘅，其實都係一個好好嘅自信心嘅增強啦。咁再加上如果你係揀選嘅運動唔係自己一個人嘅，可能游水比較難少少，但係譬如話係呢啲群組嘅運動啊，又或者係有朋友陪你一齊做嘅運動咧，咁你又會有多啲唔同嘅人同你傾下偈啊，一齊去享受嗰個做運動嘅過程，咁所以個社交能力又會有所增強啦，甚至乎我唔知算唔算啊嚇。當係跳下舞又好，瑜伽又好，啲衫會比較緊少少嘅，或者係見到多啲，哇！真係筋肉啊，好似 Bosco 啊，或者即係我哋之前訪問過嘅嘉賓咁樣，見多啲靚嘢㗎。靚人嘅話咧，都可能個感官上面刺激會多啲喎。係冇錯，嘉明你講得非常之啱。你正話講嘅一樣嘢咧，又提起我咧一個 study。咁嗱，你正話講過咧就係跳下舞，其實真係嘅噃。呢個咧我都經常咧係即係鼓勵咧我嘅女性朋友，如果你真係自己冇乜特別好運動嘅即係喜好，不如去試下一啲舞蹈，因為譬如好似拉丁舞啊。或者甚至係呢個鋼管舞啊 pole dance 啊 K-pop 啊，係啊，其實你都好展現到咧，即係一啲女性嘅體態嘅美嘅咁樣樣，咁可以由嗰度開始啊。咁亦都即係嗰個 study 去講就係原來咧嗰啲女性咧去訓練佢做 pole dance，因為 pole dance 你基本上你要好 sexy 噶嘛，好難㗎，真係成條大髀瘀晒㗎。咁但係咧嗰啲動作咧其實係都好 feminine， 即係好女性化。咁好啦，過咗3個月嘅 treatment之後咧，佢發現原來咧，即係個女性自己嘅自信心又翻嚟，同埋感覺自己性感呢個好緊要。因為其實講真，你要人哋對方覺得你性感，你首先要自己都覺得自己係性感先啦，咁樣樣。係啊，完全中晒。咁所以真係大家諗下，有啲咩運動我哋今年喺龍年可以做多少少嘅，增強自己個自信心之餘，原來又可以增強到個性慾方面嘅。係。嗱，咁除咗做運動之外啦，仲有啲咩 tips 咧？哦，呢個都好緊要。不過咧，我覺得女性咧就即係平時咧就好少做呢個行為嘅。咁係咩咧？就係如果即係女性諗住今晚都可能同男朋友啊，或者同老公啊，可以今晚可以溫馨一晚嘅咁樣樣。咁其實晏晝嘅時候就可以需要即係做一啲嘅準備功課㗎啦。咁個準備功課係咩咧？就係其實有一個嘅 study 好得意嘅，就係幫助嗰啲性冷感嘅女性，就叫佢咧有個 schedule 俾佢嘅嚇。咁喺個下午嘅時候咧，就叫佢咧就係自己去諗下自己嘅一啲 sexual fantasy， 一啲性幻想。咁好得意啦！叫嗰啲女性去諗嘅時候咧，嗰啲嘅研究人員其實係度緊佢嘅雌激素。其實我哋嘅性慾咧係好需要雌激素嘅。咁雌激素低咧，我哋嘅性慾就會低。咁發現咧就係當佢個女性咧，即係去進行緊一啲即係 sexual fantasy， 諗下啫。原來佢嘅雌激素咧即時咧就係飆升嘅。即係諗下都已經有效果㗎啦。梗係啦，不過個問題就係我哋女性咧好少咧就係自己主動地去諗嘅，即係日光日白咁翻下個諗下嘢先。因為其實我覺得女性咧太忙啦。係啊，即係可能又要工作啦，又要諗下喂今晚要食咩啦，仔女啲功課啦。其實真係好少自己會主動地去諗咯。連自己嘅嘢都少諗咗咯，何況仲要去諗其他嘢。係啊，但係原來呢一樣嘢真係有可能女性個負擔咧又有少少多啲啦，即係始終覺得我嘅性幻想究竟係啲咩咧？係我諗緊我老公做緊啲咩啊？定係我諗緊梁朝偉做緊啲咩？即係女性嘅性幻想雖然都係諗下啫，咁但係大家又好唔同噶嘛。係感覺上好似男性就比較簡單啲。係，即係見得到冇呢個負擔，體態，哪怕係咩樣都好，有體態就好似已經有啲刺激咁樣。係，其實臨床上咧，即係如果你話純粹係為咗我想幫你去處理個性冷感嘅問題，或者係想呢個即係燃燒翻嚟嗰個即係情慾啦咁樣樣。其實臨床上咧，響研究學者嚟講咧，你諗邊個都冇所謂，即係其實係冇呢一個咧就話，哎呀，我覺得我對唔住我老公啊嗰樣嘢嘅。你唔講佢就知佢唔知噶嘛，你自己諗啫嘛。係，其實即係最緊要係為件事好啦。係啦，總之係嗰晚可以 work 到嘅，咁嗰樣嘢就其實係有幫手咯，咁樣樣。真係可以，原來即係臨放工之前諗定先喎。
係啊係啊，諗勁除咗嗰晚食乜嘢之後，諗埋多啲嘢都好喎。係啊，或者可以再諗完之後再行多一個 action 啦，係咪啊？我哋之前咧都訪問過嘉賓 Hillary， 佢會即係會 send 個係咯溫馨小提示，係啊，send 隻腳咁樣俾個老公，係咯，咁啊可以有一個 hint 咁樣樣。佢又知你諗到啲嘢喎。係啊，原來今日有機咁樣樣，係。頭先講到可能都會有一餐飯啦，去到配合呢件事啦。係飲食上面咧，嗱成日都講，哇係咪食生蠔啊？係抑或係食啲咩嘢可以有助提升性慾咧？哦，有㗎，其實係真係有，好在乎嘅就係我哋有冇個恒心去做啦咁。咁所以咧，我可以俾一啲咧嘅研究嘅數據大家去睇啦。咁呢啲都係臨床上係發現真係有幫到手嘅喎。咁嗱，對女性嚟講，第一樣嘢就係嗰個 isoflavones，即係嗰個大豆嘅異黃酮。係。即係包括咧就係呢個豆漿啊、豆腐啊咁樣樣，咁其實咧就可以女性不妨食多啲嘅，因為佢係一個即係我哋叫做植物雌激素，佢其實唔同動物雌激素嚇，咁所以咧就唔需要好擔心，哇！動物雌激素嗰個嘅 side effects 會唔會係即係一樣㗎？咁其實唔係嘅嚇咁樣，咁但係佢真係幫到手。臨床上咧，即係即使係咧一啲更年期嘅女性，即係停咗經，雌激素少啦，咁但係如果佢哋嘅飲食係多咗呢個大豆啦，或者係豆腐啦，咁其實係幫到手喎，即係幫翻佢提升個雌激素嘅咁樣樣。好有趣啊！我覺得，因為咧我以前聽過人哋講咧話和尚食咁多豆類製品食齋咧，就因為豆製品係可以抑壓到男士嘅性慾啦。咁所以和尚們佢哋要即係唔諗呢啲嘢噶嘛，咁所以佢哋就食好多豆製品咯，食齋咯。咁原來女性反而就因為呢樣嘢，反而係刺激到佢哋嘅雌激素嘅。嗱，你其實咧即係正話提到一個 point 係啱嘅，女性不妨食多啲嚇。咁但係男性咧就其實咧呢一樣嘢咧，大豆嘅異黃酮咧係真係抑壓咗佢哋嘅呢個性慾嘅。點解咧？因為多雌激素嘛。咁男性係唔需要咁多雌激素嘅咁樣。同自己嘅 partner 食飯之前咧，自己拍杯豆漿咁，但係就唔好 share 啦。我自己飲得啦，我自己嚟，明白。係不過有一樣嘢咧，都即係要去睇一睇嘅。如果女性咧，佢不嬲即係可能個肚風啊比較多啊，或者比較寒涼咧，咁就其實都建議咧就唔好飲咁多豆漿嘅嚇，因為豆漿會好多肚風。咁或者即係少飲啲啦，或者係加片薑啦，咁會好啲嘅。好嘅，呢個可以自己製嘅小幫助啦。仲有啲乜嘢可以食㗎？好得意！呢個黑朱古力。係啊，呢個真係我覺得啱啱過咗情人節啦，係咯，咁係真係嘅。點解會黑朱古力係即係咁多嘅情人節嘅一個禮物啦？送禮必備係啦，因為佢有催情嘅作用嘅，咁係真嘅，因為佢有呢個咖啡因啦，咁同埋咧係呢個抗氧化咧嘅成分啦，咁變咗咧入到我哋嘅身體裏邊係會產生啲乜嘢咧？咁令到咧我哋嘅血液循環快啲嘅，心跳會加速啲嘅。嚇，咁同埋咧就係會燃起我哋嘅性慾。有一個 study 咧好得意嘅，咁樣咧就叫啲 subjects 咧就直情係含住個即係黑朱古力喺個口含住嘅啫，咁然後就度佢哋身體嘅變化。咁原來咧就發覺咧就係嗰個heart rate 咧，即係嗰個嘅心臟嘅心跳咧就快咗好多。仲有一樣嘢就係話睇翻佢哋咧嗰個嘅即係腦部咧嗰個嘅活動啊個 pattern，咁發覺原來咧就咁含住黑朱古力喺個嘴嗰度，嗰個 pattern 等於係咩咧？就等於咧我哋同一個人去激吻嘅時候咁樣樣。咁所以點解個 dark chocolate 係一個即係呢個催情咧嘅食物咧？就係咁嘅意思啦。哇！如果兩個都食住黑朱古力，再真係現實上有嚟個激吻，咁咪哇！吞咗佢先，咁啊有啲核突，即係唔好容住咁樣做呢件事。係好開心喎！嗱，咁我哋知道豆製品啦，然之後就係黑朱古力啦，最後俾多一個錦囊咯，好嘛？哦，哇，好緊要嘅 supplements，因為我哋都市人咧其實都好忙啊嘛。快靚正係啊，咁呢啲係快靚正。咁有啲乜嘢嘅 supplements 咧係幫到手咧？有幾樣嘢嘅喎。好，第一樣嘢 zinc 係好緊要嘅。呢個其實對男女都好緊要，因為 zinc 咧係幫助到我哋咧係即係提升咧男性咧嗰個嘅荷爾蒙嚇，咁就叫做睾固酮。咁好啦，咁可能好多人會問女性都需要嘅咩？係啊，其實女性都需要男性嘅呢種嘅睾固酮嘅。咁呢個係幫助到我哋性慾，只不過我哋嘅睾固酮係冇男性咁多啫。咁呢個第一樣嘢。好啦，第二樣嘢 magnesium，
咁即係咧呢個鎂鎂啊 ，OK 啊鎂都係真係好緊要嚇，因為咧其實咧佢都係咧有幫助咧，即係呢個提升咧嗰個嘅性慾嚇，咁同埋咧就提升咧嗰個嘅睾固酮。另外一樣嘢咧，我覺得好有趣嘅就係咧維他命 B 啊。嚇，咁呢個咧就即係真係不能夠缺少嘅，因為我哋通常咧食vitamin B 咧、維他命 B 咧都係食 B 集啦，係啊，係咪？咁但係如果我哋拆散嚟去分析咧，原來 B3咧其實係幫助咗女性咧容易有高潮嘅喎。呢個已經係臨床上面咧揾到嘅，呢個第一樣嘢。咁好啦，B6咧就幫助到咧我哋咧即係嗰個嘅 sex drive 嗰個嘅提升性慾，係啊。咁然後咧 B12咧就幫我哋減壓嘅。因為咧，其實點解咧？女性咧嘅性慾咧係好得意嘅，少少壓力咧，其實已經唔想㗎啦。咁所以其實都要係幫助到咧女性去減壓咧嚇，咁成件事咧先可以促成。哇！係啊，知道啦。新年有啲新願望嘅話，就將願望化成行動啦。係嘛？冇錯，都好多要即刻入貨先。多謝 Kayman 今日嘅提醒。如果你都有啲咩問題想問我哋嘅話咧，又或者希望喺我哋呢個節目當中去探討嘅話咧，歡迎你可以 WhatsApp 俾我哋啦，或者 email 俾我哋都可以㗎。今日真係好多謝 Kayman嘅提醒，希望你龍年都係蒸蒸日上嚇。好，thank you，我哋下個禮拜再見。健康好人生 YouTube 頻道訂閱有賞，送你 eTeenNet 珍藏版2024年曆卡同精美筆記簿，立即行動啦！